嗰啲食埋葡提子差唔多，食唔食得㗎？係我自作主張啦，真係。唔係啊，買翻屋企㗎。咁樣嗱，呢個落，或者呢度啊，咁樣咁穿個小條，咁又先得㗎，咁呢度又兜翻落，再上翻去，兜翻落嚟。拉長，所以初最好學畫竹，因為你保持畫竹枝嗰個技巧咧，係嘛？咁你而家你控制自如㗎，要深就深，要淺就淺。好少可個葡提子咁豐富啊！今日真係覺得好豐富。只話就咁睇咧，就係啱啦。唔好太過大力喎，太大力咧，你做出嚟咧就太過完整嘅頭咧，爛爛地，爛爛地。8分鐘、10分鐘咁樣啦。係啊，最好係影一部分就得㗎，呢啲冇乜所謂嘅嚇，呢啲整唔整都冇所謂。你漸漸加㗎，呢啲葉咧你唔可以一下子，以前畫嗰啲一下子畫完，冇呢種咁樣嘅效果啦，冇錯啦。呢啲效果咧就係要逐次咁樣加先係咁。啱啱放大膽少少。有啲野菜太過完整、太過靚嘅時候咧，就冇咗嗰種好。哇！點樣啊呢個？